好，各位同學早晨。咁而家應該每位同學咧都收到你嘅卷㗎啦。咁而家我哋首先要對嘅咧就係大家試卷一閱讀能力甲部讀本問題。咁收到卷之後，簡單計下有冇計錯分數。如果有問題嘅話，陣間一次過對晒卷之後，再傳翻俾你嘅科任老師去交份卷俾我，我會幫你去重新去檢視翻份卷嘅。咁我哋首先要做嘅咧，咁就係睇一睇今次呢一份卷入面，我哋各班嘅表現啦。咁喺我哋五班入面咧，你會見到表現最為亮眼嘅一班咧，咁就絕對係屬於三 A 班噶啦。因為咧，無論係平均分啦、最高分啦，定係合格率咧，三 A 班都係遠遠跑贏咗其他四班嘅。咁三 A 班入邊合格率100%。全班全級入面最高分，亦都係三 A 班，40分入面能夠攞到38分啊！即係可見嗰個同學仔咧，係無論係記憶力啦，定係佢個表述能力啊，都係非常之好嘅，先至能夠攞到咁高嘅分數。咁而且全班入面咧，平均分40分入面都能夠攞到28.5分，亦都係遠超其他四班嘅。咁但係其實其他四班咧，喺今次嘅表現嚟講咧，都唔差嘅。咁就你會見到三 E 班平均分入面能夠攞到26分啦，三 C 三 D 都係24點幾，而三 Boy 班咧就會相對弱少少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合格率又或者平均分咧都未至於太差嘅。咁但係當然啦，進步空間仍然非常之大啊！咁喺今次呢一份卷入面咧，其實除咗去表揚三 A 班之外咧，我覺得三 C 班咧係更加值得去拎出嚟同向大家表揚一下噶，因為你可以望到，除咗三 A 班合格率100%之外，三 C 班咧其實佢個合格率係高達94%噶。你唔好睇佢好似平均分或者最高分咧表現唔係特別亮眼，但係你再去望埋佢個合格率再加最低分，三 C 班嘅最低分咧係16分啊。其實你去對比翻隔離 B、D、E 三班16分呢一個嘅分數咧，其實亦都係比其他三班高得多噶。咁其實我哋透過呢兩個表現能夠睇得出，三 C 班今次係整體嚟講，非常之願意用心去準備今次嘅考試，所以即使呢一班入面冇話擁有一個非常之亮眼嘅成績，但係整體嚟講，佢哋非常之願意用心溫習，所以先至能夠令佢哋嘅最低分都遠超其他班，而合格率亦都係只係稍稍僅次於三 A 班嘅啫。咁所以今次呢一個嘅甲部方面咧，我係非常之欣賞三 C 班嘅。而甲部讀本問題咧，其實正正就係考驗緊你嘅學習態度。呢個唔係考驗緊你嗰啲基礎能力啊。其實你平時只要上堂願意認真去聽書，你落堂願意用心去溫習嘅話，再加埋當然會考驗一啲你基本嘅表達能力啦。咁但係只要你能夠做到我啱啱講嘅兩樣嘢，你要攞合格係絕對唔難㗎。咁所以希望以後大家能夠喺態度方面再端正翻，咁再加埋培養好你嘅一啲基礎能力。其實中文呢一份卷咧，唔係一個話非常難嘅卷別，而正正呢一個嘅甲部讀本能力，讀本問題方面，其實就正正係驗證咗勤出成果呢一個嘅睇法。咁所以希望大家以後能夠再更加用心認真咁去準備你嘅考試啦。好，咁我哋講完咗我哋呢一個各組表現之後咧，咁我陣間會同大家去對卷嘅，咁有機會可能會計錯分數啦，或者係大家對於個評分準則係有爭議嘅話咧，你希望我去同你複核翻嘅試卷嘅話，咁就請你陣間咧攞一支鉛筆出嚟，圈起翻你嘅題號，並且喺你嘅封面右上角上面寫翻低第幾版。第幾題你係因為乜嘢原因而要申請復核？你呢三樣嘢唔可以漏，
如果你就咁圈起咗，然之後乜都唔寫遞出嚟俾我嘅話，我唔會成份卷同你重睇嘅。咁我亦都希望你嘅覆核原因係有理有據，唔好去寫翻一啲我明明陣間會好詳細咁同你講點解我唔俾分嘅原因，然之後就咁圈起我，哦，希望你重睇啦。咁嘅話咧，我未必會去同你覆核翻份卷嘅。咁所以希望大家陣間喺我做試卷分析嘅時候，認真去聽我嘅講解啦。好，咁首先咧就會係我哋第一個部分呢一個嘅字詞翻譯。好，首先就係第一題，非所以邀喻於鄉黨朋友也。咁個邀字係咩意思咧？佢去解釋翻，咁我會接受嘅答案咧就係博取同埋求取。咁喺呢一題入面咧，我發現可能錯得比較多嘅咧，反而係 A 班。原因係啲乜嘢？我去望翻份筆記啦，因為我哋成篇嘅翻譯入面咧，佢嗰度嘅翻譯就係寫話，哦，並非係為了去博取呢一個嘅聲譽翻嚟，咁所以同學咧就以為個為了咧就係個邀嘅意思啦。咁但係大家留意翻啦，其實係所以即係解為咗。我唔係為咗去博取名聲名譽，咁所以個邀字淨係接受呢個博取或者求取嘅啫。咁但係你單純去講個獲取得到咁樣咧，我就唔會俾分嘅。你一定要有個博取去拎去攞嘅意味喺度。然後第二題咧，傳之此達個達字係解流出或者通達，你就咁寫佢流動，我唔俾分。佢可個泉水喺下面可以一直流動緊噶嘛，但係佢呢度強調緊嘅就係佢啱啱開始流出嚟嘅嗰個嘅表現，所以你單純地講佢流動，我唔接受嘅。第三題，保四海，安定四海。但係如果你講話佢治理國家，咁平定天下，咁呢兩個咧，我唔俾分，佢唔夠精準。佢嘅意思係解安定，而唔係指佢去打理呢一個國家。好，然之後下面呢、一個字字，我接受翻書入面咧，咁就可以解記載或者以佢嚟作為孔子嘅志向，咁所以無論係嘅記載咯，定係志向啦，都可以嘅。己得一個答案嘅啫，綱紀。至於公咧，呢個公字咧，好多同學就應該係非常之用心咁去睇翻我哋書下面嘅語譯啦，咁就解功勞喎，咁所以好多同學直接寫咗個功勞。咁但係咧，我接受嘅答案就只有獎勵獎賞嘅啫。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係需要配合翻文本依據噶。我哋單睇個公字，當然佢可以解功勞啦。咁但係我哋去擺翻呢句子入面嚟睇，其實佢係已經轉化咗成為一個動詞噶啦。咁所以其實將功勞變成動詞嘅話，咁其實佢就應該係解獎勵。係啦，攞嚟獎勵一啲幫自己做嘢嘅人，咁所以佢就必須要留意翻佢嘅詞性。咁但係如果你講封賞咧，我唔接受啊，因為封賞係有一個分封土地嘅意思喺度，咁唔代表佢嘅獎勵唔一定係分封噶嘛，所以你寫封賞我係唔俾分嘅。我然之後咧就去到我哋嘅是非判斷題啦。咁呢兩題咧都相對簡單嘅。咁我諗全級咧都超過80%同學啱噶啦。咁呢一個孔子認為君主只需要擴充自己擁有嘅四端就足夠安定天下係啱嘅，因為佢講話哦，如果我哋擴充四端就能夠保四海，但係你唔擴充四端就不足以去呢一個事父母。咁所以正確。咁然之後，至於下面呢一題咧，咁就係孟子認為小孩子跌咗落個井就會有呢一個驚懼同情啦，咁即係怵惕惻隱之心啦。係咪因為人有辨別是非對錯嘅心啊？錯誤啦，因為佢入面係提到佢呢一個嘅舉例論證，佢係想證明每個人都有惻隱之心，而非是非之心。所以呢一題係錯誤嘅。咁都簡單嘅呢兩題嘅 MC。然後去到我哋下一題啦，呢一題咧，我相信係全級答對率最低嘅一題。
其實我本身以為可以送分俾大家啦，咁但係呢一個就真係好考驗大家溫書溫得夠唔夠仔細，你腦海中嗰啲對應唔同論點對應唔同論證手法，你溫得夠唔夠細，你當時諗嘢嘅時候思路夠唔夠清晰吓？因為呢一題咧非常多同學答錯咗做舉例論證。咁但係你去望翻佢條問題問你乜嘢啊？孟子怎麼去論證四端係人與生俱來嘅本質呢一個嘅觀點咧？咁好多人去咗答舉例論證就話佢見到有魚子將入於井，所以佢就去根據同情啦，去論證佢係與生俱來啦。咁但係佢呢一個嘅舉例論證，其實佢係想強調緊我哋人人都有惻隱之心，咁然之後透過呢一個嘅舉例論證，再去帶出我哋人人有惻隱之心，然之後再推論埋我哋有剩低嗰三個其他嘅心啦。咁但係四端係人與生俱來嘅本質，其實你第一你要對應翻四端，第二人與生俱來。啱啱個舉例論證，佢係強調緊惻隱之心，佢唔係強調緊四端啊。咁四端係喺後面㗎，佢用咗邊一個嘅論證手法啊？就係用咗比喻論證。咁但係即使有好多人答啱咗比喻論證咧，唔係個個都能夠攞得齊呢三分㗎。好多人淨係能夠喺上面攞到一分，下面攞一分。衰乜嘢咧？你哋大概有一半人都係同我寫，孟子就將四端比喻為人嘅四肢啦，完咗。咁我俾一分你啦。咁然之後，我後面俾個分係啲乜嘢咧？我需要你去強調兩者嘅共通點是什麼？你要講得出，因為我哋人天生一生出嚟就有四肢，咁所以我哋人有嘅四端就好似四肢一樣，都係與生俱來嘅。你必須要強調到四肢係與生俱來，或者你去強調四端同四肢同樣都是與生俱來，我先會俾埋後面解釋嗰一分你。咁但係好多人寫乜嘢咧？孟子將四端比喻為人嘅四肢，逗號，從而論證四端係人與生俱來嘅本質。你只不過係將條問題抄翻咗一次啫。又或者你寫嘢唔清唔楚，諗住 hea 下寫，我寫到關鍵詞就得啦。孟子將四端比喻為人嘅四肢，逗號，是與生俱來，或者什咩就咁寫與生俱來句號。你咁樣表達得唔清唔楚嘅話咧，我會選擇唔俾分你，因為你哋嚟緊咧升高中噶啦。其實你喺一啲長文答入面咧，你嘅解釋啦、論述啦、你嘅論述飽滿程會影響你去攞到幾多分，而唔係單單去睇你係唔係淨係講到個關鍵詞就俾分你噶。所以希望大家以後喺長文答嘅時候咧，答題能夠更加精準、更加飽滿。好，然之後去到下面呢一題啦，咁就孟子認為君主要點樣做，治理天下就可以運之掌上咧。咁俾分位就係、第一，其實佢想考下你，你識唔識得去揾翻佢考緊你嘅邊一，佢考緊你邊一句啊？咁但我見到有部分同學仔咧就去諗起咗最尾嗰幾句，就係話咩啊？如果佢發揮四端就能夠保天下，唔發揮四端咧就不足以事父母啦。咁但係其實我唔係考緊你呢個啊嘛，我係考緊你可運之掌上嘅前後幾句啊。所以其實佢考你嘅就係考你嗰個以不忍人之心行不忍人之政。咁但係如果你單抄原句嘅話，我只會俾一分你。你必須要解釋呢個不忍人之心係乜嘢意思啊？就係不忍他人受苦嘅心。或者佢有憐恤百姓嘅心都得，咁然之後不忍人之政係啲乜嘢啊？唔忍心百姓受苦嘅政策，又或者你直接寫仁政，我就會俾第二分你。咁從而又係考你識唔識得去圓滿咁樣去解釋當中嗰個論證過程啊？咁點解佢行仁政就能夠運之掌上先？咁其實你就咁講嘅話，你係解釋唔通噶嘛？所以你中間必須要再加多一個解釋，就係因為咁樣嘅話，百姓就會擁戴君主，從而我哋治理天下就會好簡單啦。獲得百姓擁戴
係第3分。咁大家檢查下，你有冇寫漏咗任何一個 point 咯喎？好，咁然之後去到大同與小康啦，大同與小康呢一題咧，咁就相對簡單噶啦，就係問到你大同同埋小康嘅一啲社會本質有啲乜嘢分別。咁第一啦，大同唔係以禮治國噶，小康亦都冇提過用刑法嚟治國，反而其實小康先至係以禮治國嘅一個國家啦。咁然之後第 B 答點解唔係咧？因為佢冇提起過小康係一個窮困動盪。亦都冇提起過大同係一個非常之富裕嘅社會。咁至於 C 點解錯咧？老有所終同埋壯有所用呢兩句都係出自於大同社會。咁所以答案就係 D 啦。咁就喺嗰兩段入面分別嘅頭一句啦，就係大同社會天下為公，小康社會天下為家。咁我諗大概都有8、9成同學能夠答啱呢一題噶啦。咁但係去到承上題咯喎，呢一題咧攞到滿分嘅同學，咁就相對真係少好多啦。咁就問你啊，大同社會同埋小康社會產生領袖嘅方法，去解釋翻、說明翻社會本質嘅分別。咁我哋嚟睇一睇我點樣俾分先嘅。首先咧，第一分頭兩分就係你能唔能夠講得出大同社會同埋小康社會產生領袖嘅方法啊？就係考緊你揾唔揾得翻原文再去做翻譯。如果你單純去寫話咩佢係選賢舉能啊，咁然之後寫話佢係大人世及以為禮啊，咁呢一個咧我唔俾分。咁我要你做嘅係做翻譯，所以你係必須要翻譯到佢係選舉一啲賢德或者能幹嘅人嚟做領袖。第二個係世襲制，或者你寫話佢會傳俾自己嘅子子孫孫，咁樣我先至會俾齊分數你嘅。咁但係咧，亦都有啲人咧係翻譯得非常之籠統好 hea 啦。佢會點講啊？啊，有能力嘅人咯。咁你就咁寫有能力嘅話，我都唔會俾分你噶啦。因為選舉啊、賢能啊呢一啲嘅關鍵字眼，你全部冇翻譯到嘅。咁基本上大半級嘅同學仔，你哋都係攞完呢兩分就止步噶啦。咁剩低嗰兩分係點樣攞咧？你必須要解釋到天下為家同埋天下為公。如果你單純地寫哦，所以大同係天下為公，所以小康係天下為家咯，唔好意思，唔俾分，因為你只係直抄上一題嘅答案嘅啫。你最起碼同我做個翻譯，咩叫天下為公，咩叫天下為家先？天下係共有嘅，天下係一家一姓私有嘅，咁樣我會俾一分你。咁但係其實都係有一個解釋嘅過程，你需要再去講埋噶嘛？咁點解啊？我因為佢哋係公共揀出嚟嘅，所以嗰個君主係會願或者嗰個社會係願意為大眾去謀取利益，利益係屬於大家嘅。呢個就係天下為公嘅意思。咁我會俾埋個分你。又或者喺小康社會入面，你講到話佢哋嘅利益係放喺自己人身上，咁我會俾埋剩低個分你。咁但係留意下，呢一個咧，我唔係嗰個0.5分，0.5分你寫呢度少少，我就俾0.5你，嗰度寫少少，我俾0.5你，我係成個1分1分咁去俾嘅。除咗你上面產生領袖方法嗰度，有機會你寫錯字啦，又或者你有啲寫得唔夠準確，翻譯得唔夠準確，我會俾0.5分你之外，你後面解釋嗰兩分咧，我係1分1分咁俾。所以例如你就咁寫咗話，天下係共有嘅，但係你又冇寫到天下係一家一姓私有，我都唔會俾分你噶啦。我想你係整齊咁去兩邊都寫晒，我先至會俾個1分你，得唔得？唔好同我講，我呢度好似出現咗一個關鍵詞喎，點解你唔拆開做0.5分俾我？我唔會。記得我呢一題長問答，我想睇你論述嘅飽滿程度，所以千祈唔好因為嗰0.5、0.5咁樣走過嚟問我攞分啦。好，然之後去到下面呢一題，我呢一題咧相對比較弱喎，咁就我嘅俾分位咧就係小康社會。其實呢一題你哋書後面嘅課文答係出現過噶嘛？小康社會咧就容易出現陰謀詭計同埋戰爭，咁就各俾0.5分啦。咁我呢度其實特登去俾咗個
嘗試俾咗個提示你㗎，指出阿宇啊同埋湯啊，咁佢哋呢啲六君子咧係由此其選也，係因為佢哋未有不謹於禮者，這説明了其實係想你做翻譯，想説明呢六君子其實都係因為遵守禮制一分，所以先能夠成為傑出人選一分。如果你就咁寫，所以佢能夠成為君主，唔俾分。所以佢能夠成為明君，唔俾分。點解啊？其實除咗嗰六君子之外，其實係有其他好嘅君主喺度噶嘛。咁但係點解佢哋係能夠成為六君子啊？因為佢哋係喺嗰批好嘅君主入面再為傑出，再加上嗰個由此選也。其實你去睇翻個翻譯，佢就係解傑出人選。所以呢一度係希望你做翻譯嘅時候夠唔夠準確，所以如果你就咁答佢成為君主、明君呢啲，我唔會俾分㗎。咁然後從而去帶出啲乜嘢啊？六君子咧，其實係想強調緊以禮治國嘅成效。你寫以禮去管治小康社會嘅成效，我都接受嘅。咁但係呢一題咧，大家常錯過咧有兩樣，第一就係你哋嘅錯別字問題。唔知點解遵守咧，好多人寫咗，我相信係大部分都係內地生犯嘅錯嚟㗎。好多人因為發音嘅問題啦，寫咗遵守，尊重嘅尊，我會扣0.5分。然之後以禮治國，你哋係非常多人寫咗以禮制國。你一係就寫以禮制治國，唔好同我 cut 走咗個字字，然之後寫以禮制國。呢啲全部都係因為一啲發音問題而導致嘅錯別字。另外呢題咧，我想大家雖然已經學完咗啦，但係我想大家搞清楚翻一個概念。唔知點解呢一題係每一班都有個別同學仔出現嘅問題，又或者我發現三波班咧係相對嚴重少少啊。好多人就話呢一啲魚同湯魚湯呢啲人咧，其實佢哋就係屬於大同社會入面嘅人啦。你呢個係一個錯誤嘅概念嚟㗎。你望下六君子係能夠突出以禮治國啊，所以其實孔子認為六君子佢哋嘅時代已經係即係你攞翻你一啲基本嘅中史概念出嚟啦。由阿禹湯嗰啲時期開始就已經係世襲制嚟噶啦嘛，所以其實六君子佢哋都已經係屬於咗呢一個嘅小康社會噶啦。呢一個嘅大同社會其實係喺之前出現嘅，所以唔好再覺得啊，佢提起六君子，所以佢哋六君子嘅時代就係大同社會啦。呢一個係一個錯誤嘅概念，所以希望大家搞清楚翻一啲基礎概念先啊。好，咁然之後去到最後一個部分啦，就係觸味人生。咁觸味人生咧，啲問題都唔難噶啦。第一題就係問你，透過呢篇文章啦，請你講翻呢一個香港以前同埋而家食粥情況有啲乜嘢嘅改變。咁第一分就係，以前好多地方可以食到粥，咁但係而家好少地方可以買到粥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食粥嘅情況嘅轉變啦。咁然之後第二個轉變就係，以前係好多元化嘅，咁但係而家已經相對單一啦。呢個係第二分。咁有好多人咧就好認真上堂嘅，或者你好認真睇晒成篇文嘅，就能夠講到以前啲人咧就好興食艇仔粥啦、及第粥啦、朱紅粥啦。咁但係而家因為少咗人咩讀書啊，然之後因為衞生問題冇再食朱紅粥啊，而家啲人食皮蛋粥。你就咁同我講咗以前啲人食咩粥，而家啲人食咩粥，我唔會俾分你㗎。因為其實你必須要總結下，所以咧，咁以前食咩粥，而家食咩粥，能夠帶得出啲乜嘢，我都唔係好知道明確嘅轉變係啲乜嘢喎。你要同我講，以前其實多元化，但係而家變得單一。以前有好多種唔同嘅粥能夠食到㗎，但係而家普遍得一兩款粥喺度，呢一個先係轉變。而以前有好多地方都可以揾到粥，但係而家揾嚟揾去，幾乎係冇乜餐廳能夠買到粥啦。呢個先至係轉變，得唔得？咁然後感情咧就係、第一，非常之欣賞以前嘅食粥文化啦，或者懷念以前嘅食粥文化啦。但係如果你單純地講我好中意食粥文化，呢個我唔會俾分嘅。第二個就係發現食粥文化咧開始逐漸式微啦。佢係一個惋惜可惜，或者你講話佢好害怕多元文化會消失，我都接受。但係如果你話因為多元文化已經消失啦，所以佢好害怕，或者所以佢好惋惜，呢個我唔會俾分你。
因為你要搞清楚翻佢入面係講話啊，如果佢真係呢個多元文化消失咗，我就驚啦。佢係未消失㗎，你唔可以直接同佢講話哦，佢已經消失咗。如果你寫佢已經消失咗，我就會唔俾分你啦。喂，然之後咧，下面呢一個其實簡單啦，係咪？咁佢就講到啦，媽媽會煮粥嘅時候加入唔同嘅新意思，從而令佢明白苦心。咁到底佢抒發咗乜嘢嘅感情咧？第一，你要講得出呢啲新主義嘅共通點係啲乜嘢，都係有益身心嘅。你話佢哋其實都係屬於一啲藥材嘅，又或者你好具體咁同我講什麼？百合係有杞子，佢哋又點樣明目啊？點樣補腎啊？點樣健脾益胃啊？咁呢啲可以。咁然之後，第二後面嗰兩分係啲乜嘢咧？好多人就冇咗中間嗰兩分啊！你要解釋到呢一啲食材點解有苦心先？佢落咗一粒百合落去就係有苦心㗎啦咩？咁你要解釋到，因為佢願意花心機去諗到底每一碗粥配合啲唔同嘅材料，你要強調到佢花時間或者花心機一分。咁其實點解佢要花呢啲心機啊？就係為咗屋企人嘅健康着想啦。呢度第二分。咁然之後，從而抒發啲乜嘢咧？就係抒發對媽媽嘅感激之情啦。你唔好同我講佢好掛住媽媽，呢個我唔接受。你唔好同我講我好欣賞媽媽為我嘅付出，即係點啊？你係大老細，然之後覺得自己媽媽願意煲粥俾佢，我欣賞你今次表現得好。你唔係咁樣去寫噶嘛，所以你應該係感恩啦、感激啦，呢個先係一個作者對於自己母親嘅一個感情啊！你千祈唔好寫欣賞、喜愛呢啲，我唔會接受。好，去到最後一題啦，咁就係問你燕窩鷓鴣粥啦，同埋健力豬主人粥店嘅粥啦，有咩分別？咁都相對簡單噶啦。咁就係問到你燕窩鷓鴣粥嘅特點，就係佢嘅食材係非常之名貴或者富貴嘅。咁但係你單純就咁同我食一碗粥好名貴嘅話，我唔俾分，因為佢係強調緊佢食材方面有幾咁用心，有幾咁高級、高貴、名貴。OK？咁然之後，至於健力豬主人粥店咧，咁就係佢好注重食材啦，主張不加味精啦。咁但係你寫咩不加防腐劑啊、無添加呢啲，我唔俾分。咁作者嘅態度係點咧？一個想食，但係另外一個唔想食啊嘛。咁就係沒有想要品嚐嘅慾望。至於另外一個，呢一個咧就要小心啲啦。你寫支持，你寫捧場，我俾分；你寫你特登，作者特登去前往品嚐去支持佢，我都俾分。但係如果你寫作者想要打算去支持，想要打算去前往品嚐，唔好意思，唔俾分，因為佢文中係入面已經講咗佢已經去咗支持㗎啦，所以呢一個係一個時態嘅問題。咁自己留意翻，如果你寫咗佢想，呢啲嘅字眼咧，咩將會呢啲嘅字眼咧，我就唔俾分噶啦。好，咁所以就睇得出佢對粥有咩要求啊？咁如果你寫話佢係作者係着重煮粥上面嘅技巧啦、心思啦、認真態度啦、心機啦，呢啲我都俾分噶啦。咁而且佢係一個比較嚟噶嘛，咁就係要比較翻兩種粥嘅態度，從而去睇得出要求上面有啲乜嘢唔同，就係比起個食材夠唔夠名貴，佢嘅心思係更加重要。我喺呢度，我係想睇得出你有冇一個比較嘅意識喺度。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咧，就直接咧將佢變咗一個兩元對立，就話哦，作者非常之討厭人哋用名貴食材去煮粥啊，或者佢認話咩佢唔中意人用名貴食材，佢認為唔需要嘅話，呢啲我唔俾分，因為佢冇提過佢係咪重唔重視名貴食材，佢只不過係對比起食材，佢更加重視心思嘅啫。第二，佢着重嘅心思，咁但係有好多人就寫哦，佢着重嘅係品質，佢着重嘅係唔係純天然？呢度咧，我唔接受嘅。OK，咁所以一分係心思、心機、認真態度，另外一分係比起食材更重要，或者你寫食材相對冇咁重要。OK，好，咁我哋咧呢一個嘅卷別就正式同大家對完咗啦。如果有計錯分數啦。
又或者你喺啱啱講卷嘅時候，你發現有啲評分位，你係覺得有空間去再睇一睇嘅喎，咁你就圈翻低，咁個要求就係攞支鉛筆出嚟，圈翻你嘅題號，然之後喺翻封面嘅右上角寫翻第幾版、第幾題，同埋我要複核嘅原因是什麼？OK？咁就大家檢查完，你就可以將你嘅卷交翻俾科任老師去收翻啦。我哋甲部嘅試卷分析就係咁多。